佢哋啊，你一球啦，之前有冇人之前嘅？之前嘅但係兩球嘅人，好似我俾人我冇2-1啊，2-1啊，係啊，收咗錢啊嘛，好難教啊，太大力咗多。係啊，啱嘅，唔慣交得多㗎，你有幾球？睇佢揸得好靚，我第二包佢都會舉自己講。但係你個位要快咯！但係而家阿俊喺最前咧，後邊交唔係咁多人交。唔係想你有幾球咧？我對人打後咗少少㗎。咁但係之前阿俊落波咧，你唔使嚟嘅，佢啲位好交，因為佢走空位啊嘛。見到就要睇你㗎啦，我唔知你走佢上去，好啦，預備接應就得㗎啦，心力好怕嘥力，尤其是打前嗰啲人。咩事？好怕嘥。你基本上阿俊一攞波嚟，你唔使埋佢，阿 B 唔使埋你哋。你就要諗啊，因為佢未必見到，佢見唔到㗎，佢未必見到，佢係踢到冇嗰下，即係就快冇啦。你其實你冇先揾人，你傍住冇先揾人到手交。冇啊，但第一下望就即係未攞。佢話係死位先至諗住交啊，佢都死咗啦。你睇唔到，佢死咗執皮咯，佢冇話。靚啊！嗰時靚啊！係見到穩定㗎啦，今個好穩定嘅，手兩頭係。係啊，早未攞波已經望。我已經做緊呢個位，係啊，但係未攞波之前。係我其他嘢就係引開你，跟住轉頭交喎。係啊，但係佢唔係㗎，佢係望住個波㗎。你見到佢個底，佢係望住個波嘅，佢唔係望人。係啊，有機會佢會交到俾你。係啊，佢見到你嘅。係啊，佢見到佢個習慣啦嘛，佢都係望咗先。你好似話佢望你。嗰個位都冇啊，本身都冇壞，本身都冇得打。但係嗰啲位，即係嗰啲死位。呢個算靚啊！大位，嗰個中球佢如果唔夠力，係啊，佢交得唔靚就死啦。唔夠力。OK 喎。因為人哋唔知你想點啊嘛。到啊！咩阿 friend 都唔好交，自己有幫都唔好。要蚊拍佢啊！有啊。我查咗冇乜用。18位啫，有㗎。左邊啊！到啊！下咗啊，由佢啦。
我再查咯，我求都係不停咁查。一出汗就係啊，不停咁查。佢揾我。好吧。走你嗰邊，走一邊。喂。多落去咁多，俾到啊！俾到啊！咁堅嘅？多咯，我夾咗一下龍望到先。自己。哦，陰濕。上個禮拜我都球。上個禮拜我都球。自己邊隊？唔係上個禮拜好似又冇，好似冇咗龍。有啊，都有。向前！拍晒，冇轉身，拍晒。OK 喎，轉身靚晒。佢望唔到我分喎。右邊。幫佢。自己，好吧。點啊？少少啊！你繼續依家係走上啦，咖啡俾咗佢。喂，打位啊！不過佢都唔想要波，阿超又唔想要波。佢行前兩步就開始。佢停喺度又唔前跑。會咧就會即係見到個波，但係自己唔係一個會就會猶豫。個波喐，我先喐。即係，但係個波喐我係追唔切啦。如果你有氣嘅咧，你就個波未喐之前你都一定㗎啦。你可能行住先，咁個波喐你快。幾球都係好似唔想要波咁啊！其實係個波喐先咯。你唔俾我就唔喐咯。點知你一俾我就追唔到。波喺邊？有啲我又好嘢喎，站大。哎呀，都冇咗龍啊！佢啱㗎，嚇？係咁轉㗎。係啊，係咁轉。不過佢轉呢個位，應該呢個位。但係都好死㗎，B 位都好死，都好難位。佢係唔係？佢係唔係？佢好過濕啦。啲咩啊？好啊！好啊！飲啖水先。啲水俾唔得。有咩？點啊？兩水啫，冇事啊。好靚個球。高幾係啱咗。陰嚟㗎，高到陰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咪陰嚟咯。因為佢倒西嘅呢個。係啊，區內。咁個波係啊，區內。呢個位啊冇得交啊！呢個位好位又有時攞住個波就冇得交，全部都好似人嘅喺度啊，不過冇得交嘅。OK 喎，唔係成日都得嘅係嘛？唔係成日都得，個波大力啲就得。轉咗翻嚟，冇波。呢下攞唔到波啊！你上佢冇波翻嚟攞個。攞波。
佢我又係你。可能呢個唔係同佢忘記咗自己同行喎。翻窿啦！翻窿啦！翻窿啦！直接玩呢啲。乜嘢？哦，我有。咩試多啲？帶埋佢啊！哦，唔係啊。加咗你入㗎嘛？加咗你入嚟，應該係加入嚟。上次好少啊，上次好似其實3條。係，上次對上一次好耐。啊！你咯！哇！傾好嘢。幾年前啊？唔知啦。唔係，咁你呢次就係加你入嚟嘅格式嚟㗎嘛？咪自己嚟加一次嚟嘅，一次嚟，一次唔嚟，一次嚟，一次嚟，每個禮拜啊。哦，係啊。咁你睇翻個 WhatsApp，跟住後尾呢個月都差唔多長長。係啊，好長。咁但係呢個嚟，好長嘅，一個月都4個禮拜啦。佢冇預備佢俾佢，收住冇啊！係個波就快嚟有。嗰個其實我都係啊，因為你轉身。幾單？幾單係？幾單係？唔好前啦，唔好前啦，你哋老實啦。唔係顧住望啦，顧住望警察顧住望，有時佢講話顧住望，冇望個波。冇啊，出邊先落啦。高多㗎。追殺！嚟啦！好多啊！係咯，落雨㗎喎。佢就冇好似大球。係啊，溝唔到氣。溝唔到氣。個雨唔係話好啲嘅咩？好雨啊！大球。但係都係咁講。有熱就好，冇辦法啦，咁嘅日子。大6月啫喎，如果7、8月咁點算咧？老
有㗎有㗎。有啊，但係少啲啊，你都投啦。我平啊。自己執生嚇，自己執生嚇。有啊，少少。冇咁多咯。係啊，嗰隻好多啊，係咪啲最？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做到嘢啊！冇變咗頭皮跟住痛啊！不過啲問題，我明白啊。不過啲問題，頭先嗰球唔會得手啊！你仲喺度？你仲唔好嚟啊！我係你係咯，你以為係打緊籃球啊嘛？你好明顯嗰下係打籃球。咪知你嗰下想鬧翻入嚟，下次有佢應該唔攬翻嚟啊！我見呢啲攬翻嚟，我哋每次都有一個心田喺裏面，係你醒目，佢守龍門，你射啲咁嘅波啊！係啊，你知佢老嘢等緊㗎。埋嚟執啊嘛，星。佢最犀利。我下次翻嚟鏟㗎，最犀利下次攞個翻嚟。個人喺嗰度，你佢嗰邊飛鏟係冇用嘅喎。我飛鏟，佢下次唔好執啊！係咯，下次我飛鏟㗎。好吧。龍仔。哎呀，女人嘅態度，唔使咁嬌俏啊！哇！拍住我，啲嘢又唔驚叫又唔叫，應該射咗啲哎呀咁嗰啲㗎嘛，係咯。依家沖涼嗰時睇下啦，大家幫手。跟住先。有啲揾住佢。散出嚟！OK 啊，冇事啊。佢射一射啊！好，係啊，翻嚟出面。好嘢啊！有事，你睇。可能撞，自己都撞。自己有咩唔係三？你都避開咗嘛？佢避開咗。黑七啊！啱切開咗兩個撞埋一齊啊！嗱，睇住先，問咗真係係咯，佢長幾大半嘅啫喎。係咯，你哋大家一想，佢係話關於望一望，整到條蕉啊！落少少，落啲啊嘛？係啊，好多。掕到條蕉嘅，掕到條蕉嘅嗰條筋應該。個 friend 嘅第二條，另外一條腿啫。都係第二條腿，唔係第三條。哎呀！問落啲。好。
哎呀！